大家好，我係 Kenny。咁今次呢，就為新業主去檢查 boiler 同埋水缸，咁順便就教業主點樣用嗰啲 central heating 嘅嘢。咁就去到之後呢，就業主同我講早一日試呢，就個 boiler 就開始唔着啦。咁就變維修啦，咁就睇下點解。咁拍咗 boiler 個掣，但係呢都冇燈着，冇反應。咁之後呢，就打開底板，就發現呢，佢嗰粒 fuse 呢就燒咗，咁換個新嘅 fuse 啦。咁當我換咗新嘅 fuse，一拍着個掣，就啪就喺風扇嗰個位呢就爆火花啦。咁之後呢，就同業主傾啦，去即係換咗 fuse 都爆火花呢，咁可能即係有其他地方壞，咁當然風扇一定係壞咗噶啦。傾關於維修嘅嘢，咁就知道咧呢個 boiler 都已經13年啦。咁新業主佢都覺得維修嘅話，咁不如換咗佢啦，都13年。咁之後我就再同佢傾啦，亦都同佢一齊睇個舊 boiler，其實都有其他位置有洩漏嘅，更換呢我都覺得係適合嘅。咁之後就提供一啲 boiler 嘅資料啦，提供翻呢一個 Worcester 24RI，即係同款，完全 exactly 一模一樣咁換嘅資訊啦，同埋新款嘅其他 Worcester boiler 嘅資訊。咁之後業主就揀咗個新款嘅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訂機啦。咁訂完機就送到過嚟啦。咁我就開始做保護啦。保護啲台啊、地啊、其他位置。咁之後就拆舊 boiler，安裝咗新嘅 boiler 嗰個架啦。之後呢，就駁翻啲喉管。個 filter 就要改位，就改翻喺個 boiler 底嘅位置，先至有開空間去裝新嘅 filter。當啲喉管裝好晒呢，搬個 boiler 上去啦。呢個 boiler 都幾重嘅，有全部加埋都50kg 嘅，所以都要小心自己嘅身體，唔好整親條腰。裝好晒所有嘢，一撻着部機呢，部機就可以用到啦。煲到熱水啦，之後呢，就再做翻其他毒素嘅檢查洗埋部機洗晒啲喉管做 chemical flush 洗咗3次。之後呢，就 register 翻 boiler voluntary，就再同業主去試熱水 radiator。同埋教翻佢點樣用boiler central heating 嗰個 control。之後呢，所有嘢完成晒啦，就開始做清潔、執嘢、抌垃圾。之後呢，就完成咗呢個工作啦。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段片嘅就幫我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。如果大家對 central heating boiler plumbing 有任何嘅疑問，想一齊研究嘅，歡迎都聯絡我。下次見，拜拜。